現場同埋網上邊嘅朋友，大家好啊！我係全灣橋學會嘅康體指導員生啊。係啦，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一啲安全知識啦，同埋使用呢一個橡筋帶嘅一啲嘅注意事項啦，同埋咧安全嘅知識咁樣嘅。咁啊上次我都有分過啦。咁咧上次都有講啦，大家喺做活動嗰陣時應該要注意啲咩事項咁樣嘅，係啦。咁啦，大家仲記唔記得咧？係啦，有最重要嘅位置啦，就係確保自己嘅做運動嘅地方係乾淨啊，冇濕滑嘅地方嘅附近啦冇一啲危險嘅位置啊，例如一啲台凳啊係鬆動嘅，咁我哋就唔可以用嗰啲位置去做我哋掉下落嚟啦所做嘅伸展運動啊，或者一啲運動咁樣嘅。好啦，咁啊我今日咧就教一教橡筋帶有啲嘅分別啦。普遍啦，依家市面上咧，大家所接觸到嘅橡筋帶啦，就會有兩款嘅。第一款咧就係我哋中心成日用緊嘅，一塊布咁樣嘅，好長好長嘅。仲有一條就係依家新興啲嘅環形狀嘅，大家覺得兩款邊款好啲咧？舊嗰隻好啲。舊嗰隻其實咧兩款嘅功用都係一樣嘅，但係咧如果就住個功能性嚟講咧，陳生咧就會較為推薦環形嘅，係啦，因為環形呢啲大家一捉落去就已經係適合個長度啦，同埋我哋捉嗰陣時大家就可以注意到我哋咧只需要兩隻手仔穿晒入去，就已經可以捉實條繩㗎啦。就只要條繩唔甩過我哋虎口嘅位置，咁樣捉住，就基本上咧條繩就唔會甩嘅啦。搭落去背脊做推胸嘅動作都係咁啦，又或者係做一啲拉背嘅動作都一樣嘅啫，都可以容易咁樣輕鬆捉住佢，咁樣就做拉。係，咁樣就可以輕鬆咁樣做啲拉背嘅動作咁樣隻手勾住。但係相反啦，如果我哋呢啲見唔到陳生佢拉翻大條形嘅，咁我哋就需要適時咁樣去調校翻個長度嘅自己，同埋啦要注意自己翹圈，翹多啲圈。咁咧同埋個長度自己要需要注意翻咁樣。如果唔係咧，有陣時同一個唔同位置嘅動作啦，大家都知道啦，長短都需要作出調校嘅。嗱，就好似我做推胸嘅動作嗰陣時，呢條繩可能可以好短，但係啦，有啲老友記轉下一個動作嗰陣時就會懶少少啦，就會照嚟做推背拉背做一啲起立，再加條橡筋帶嘅。咁呢啲嘅情況下咧，大家就要適時咁樣調整翻。同埋咧，有啲老友記咧用呢啲橡筋帶嗰陣時，好容易翹住個手指公知唔知點解翹住個食指？因為咧佢哋手握力唔夠第一個手握力唔夠咧，佢就會好中意用手指翹。手指我翹實咗咁就實咗啦，條繩唔會走嚟走。但係啦，要注意手指公或者啲食指任何手指唔可以單獨翹佢當我哋翹佢嗰陣時，用力會點啲血就會谷住咗喺度㗎啦，就好容易做得耐咧。短就話 OK， 做得耐咧就會谷住咗喺度，好容易就嗰啲壞死嗰啲因為缺血太耐啦呢度，翹得太耐咧就唔可以嘅。所以大家記得啦，如果用呢啲片狀嘅呢啲條狀嘅，咁就記得啦，係成個手掌掌心過晒嘅，唔好唔夠力
就直接係手指啊，唔好付出我哋嘅手指去做運動啊。另外啦，有陣時咧好似我哋中心咁樣，或者自己喺屋企啦，有陣時啲橡筋帶老化啦，可能一開始好似陳生成隻手咁長嘅然之後啦，但係咧可能假以時日佢鬆咗咧就會斷咗噶嘛，有陣時，但係少少佢就會斷咗，可能短到咧好似我依家手頭上拎緊呢塊咁樣冇拎嗰個膊頭咁闊噶喎，成隻手咁長噶喎，咁短咁點啊？咁其實啦，我哋就照可以繞翻個圈，再繞翻個圈，但係啦要注意啦，佢咪短咗咁多嘅，咁我哋喺某啲動作就要拉翻長佢，其實我哋橡筋帶大家都知㗎啦，係有彈力嘅，只要拉翻長佢，咁就可以繼續使用嘅。但係啦，橡筋帶越短，你拉開嗰陣時就代表啲咩？你需要嘅力就越大嘅，自己就要留意翻，係唔係需要買過一條定係直接就咁接住嘗試下用啲高強度訓練下自己咁樣啦。另外啦，對於呢個環形啦，大家就好少聽到佢斷嘅，好少斷嘅呢隻，因為佢啦受力好均衡就咁喺呢條位置上面受力嘅，佢偏圓身少少，冇呢個咧，如果手指甲就會好容易拮破啦，有啲手指甲呢一個咧就好安全嘅，好少聽到佢斷嘅，同埋啦佢越用咧陳生用咁耐啦，都未試過聽佢斷過嘅，所以大家啦，如果可以選購嘅話，都可以買呢隻，同埋呢隻咧你可以搭喺啲公園嗰啲健身設施就做好多活動都得嘅，做更多唔同嘅訓練都可以，就咁圈上去調轉，咁佢就鎖實咗喺啲單槓上邊然之後你就可以做下踢腳或者一啲手臂嘅動作，呢一個咧就係佢優勝嘅地方啦。而相反呢一個咧就較少啦但係咧嗰款咧就會輕身啲，大家咧都會熟習啲，都可以嘗試下玩下呢一款嘅。好，接下落嚟啦，咁我就會教一啲熱身嘅運動，大家有信心都可以跟住一齊做。係。型嗰啲咧有冇話有啲粗啲幼啲㗎？有佢即係大家耳熟能詳嘅迪卡龍嗰啲或者係普通運動鋪咧，你都可以向佢查詢一下有冇呢啲原身嘅橡筋帶，咁啦。佢咧會有唔同嘅重量嘅，就好似我依家拎緊呢條啦，好似係10公斤，係啦，10公斤幾多公斤嘅，因為啦，佢一開始靜止嗰陣時咧就需要一定嘅力，嗰個就係佢最細嘅力啦。咁咧現時迪卡龍嗰度好似5公斤啦，最輕嗰個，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去試下。咁嗰條就係藍色嘅，再唔係就淘寶自己因應翻自己個需要，揀翻唔同嘅重量，都可以去揾得翻呢一條嘅。好，今日就教大家做一啲靜止嘅熱身，坐喺度都得，企喺度都得。今次咧會加咗一個做胸部嘅動作，拉我哋胸部，因為咧大家有陣時咪會駝背嘅，係嘛？駝背嘅成因啦，有兩個方面嘅，一啦就係背部肌肉不足背部肌肉咧唔足夠嗰陣時，咁我哋就可以做多啲拉背嘅動作啦，得閒可以上網睇下。然之後啦，第二個就係做一啲放鬆我哋胸部因為我哋駝背係有分前邊同埋後邊嘅面嘅，咁如果我哋背部太鬆嗰陣時，即係唔夠力啦，咁我哋前邊咧就代表太強啦，咁我哋就會寒背，就好似我哋係一條橡筋咁後邊鬆啲，前邊強啲，咁我哋就會攬埋咗一住啦。所以咧，我哋可以放翻鬆前邊啲肌肉，第一陣啦會做一個喺牆上邊嘅拉胸嘅動作咁樣嘅。好，我哋先鬆一鬆個頭部先，好，大家一齊望向天花板。嗱，我哋望嗰陣時可以雙手擺喺我哋心口嘅鎖骨，
摸住自己個鎖骨，然之後盡量向上臥高，感受下前頸嘅拉扯。好，差唔多嗰陣時啊，咁我哋就可以加多少少動作啊，繼續向上望住先啦，然之後啦，幻想一下我哋兩個呢個嘅咀嚼肌嘅左右，我哋分左右啦，可能左邊向上抬高少少，之後落翻嚟，再到右邊，再落翻嚟，再到左邊，再落翻嚟，再到右邊。來回咁樣做5個來回。好，之後放翻。因為我哋個頸咧，平時做咪就咁昂高頭嘅，但係如果我哋再兩隻手扣住我哋鎖骨嘅位置咧，就固定咗我哋個胸椎，等佢盡量向上帶動埋我哋個頭，因為大家望向上好容易個心口一齊咬頭咬埋腰嘅，咁我哋就避免啦。同埋啦，我哋有一個顎骨向上向下左右交替咧，拉嘅時候就會拉埋側邊嘅肌肉。好，下一個啦，我哋就係耷低頭嘅，咁我哋垂低頭望地下先，記得收一收下巴，冇彎腰。好啦，之後我哋雙手擺我哋頭後頸，係啦，之後啦繼續耷低頭，利用我哋手部少少嘅壓力，唔好壓自己落去啊，就咁綁住，維持多10秒。好，之後雙手放翻開，之後啦，我哋個頭望向左邊，向左邊望嘅人繼續坐定。如果坐嗰陣時啊，希望大家唔好係背脊掂住我哋個凳背啊，條腰俾少少力挺起個人坐直。好，望埋另一邊。好，之後翻返去前面，再下一個動作啦，都係拉我哋頸兩側嘅。咁啱啱啦，我哋就係左右嘅啫，我哋個頭。今次啦，就直接係挨落去，再加埋配合手部嘅動作。首先啦，我哋就係、好，之後我哋左手擺喺我哋背脊，然之後啦，
頭就向右邊挨落去，挨落去。咁啦，就會感受到我哋左邊個頭斜方肌就會有啲拉扯。咁啦，如果大家覺得個拉扯都可以接受嘅，咁我哋可以加埋隻手，隻右手輕輕綁住我哋個頭方，少少施加少少壓力就可以啦，綁住佢。隻手放翻開先，個頭翻返嚟，然之後隻手就放翻。好，再到你一邊啦，到我哋右邊。係啦，隻頭再喺左邊。咁自己判斷下個斜方肌有冇好緊啦，好緊嗰陣時，我哋隻手就唔好上去啦。如果唔係太緊嘅，咁都可以輕輕就上去按住自己個頭部少少。記得隻右手唔可以喐下，條腰都唔可以過分彎曲向前或者向後，繼續保持始終就得啦。之後隻手慢慢放開，之後個頭翻去，隻手都可以啦。下一個啦，我哋隻手打個十字，盡量抱實自己隻手，係啦，攬實啲，感受到下我哋呢個位置啊，後邊會有啲拉扯嘅，我哋膊頭後邊。好，之後轉邊，攬實啲。可以放翻低落。好啦，有啲老友記啦，佢可能隻手咧伸得唔係咁直嘅，或者係有少少彎曲啦，未必可以好似我咁靈活咁樣可以將隻手貼埋自己心口嘅。咁啊，我哋就可以隻手擺喺我哋膊頭，然之後托住手踭，盡量向我哋身體靠近少少，將佢貼翻埋嚟，咁就可以做到同樣類似嘅效果嘅。係啦，隻手咧可以向我哋下而上咁樣推埋去，記得啦，唔好抬咁高咁樣勒住自己啊，係啦，唔使勒住自己嘅，抬高就可以啦。好，我哋轉邊，記得托住手踭嘅位置啊。好，就放翻低。咁啦，上次都講過軀幹旋轉啦，大家可以企起身，然之後打開隻手咁樣做嘅。咁今次咧就做呢個啦，就咁提一提啫。咁啦，下一個啦，咁我哋就可以
雙手合實反轉向上。記得啦，坐嗰陣時啊，我哋可以兩隻腳打開少少坐，唔好合埋啊。然之後啦，我哋就會向左邊挨少少落去，好，之後呼氣上翻嚟，右邊呼氣上翻嚟，左呼右呼左呼右呼左右呼，係咁啦，講翻低嗱，可以做8個來回嘅，大家可以自己計一計，每次做8個來回。咁之後啦，我哋啱啱講啦，今日嘅重點啦就係心口放鬆啦。咁啦，我哋大家都知啊，心口啦，我哋會有唔同嘅紋路嘅，會有一啲向橫，有一啲斜落去，有一啲垂直少少落去啦。因為我哋嘅胸部啦，個肌肉嘅走勢就係打橫上再垂直。咁啦，我哋就可以利用我哋埲牆啦做拉胸動作嘅拉翻鬆啦。我哋係咁，我哋啦就可以一隻手放住我哋埲牆先，我哋要同埲牆打橫企行正嘅。依家上學咗先啦。咁啦，我哋手掌心就向後，然之後再向另一邊向右邊擰歪少少，咁我哋就會感受到自己胸部嘅拉扯啦。記得掌心要向後嘅，要向後轉，然之後咧定個10零20秒之後就可以翻嚟嘅啦。咁啦，記得做嗰陣時咧，我哋一開始係幻想着下陳生隻手掌本身係咁嘅，然之後轉向後邊，之後啦。我哋個人向左邊企少少，係啦，我哋同隻手掌都係繼續保持水平嘅，就唔會隻手去咗後邊，咁咧就會感受到我哋胸部有啲拉扯啦，大家都會覺得有啲酸軟嘅，咁係正常嘅。仲有另一個啦，我哋就係以一個弓字步啦，將我哋隻手鎖住喺一個牆或者係圍嗰度嘅，咁個動作咧大致上會係咁嘅。大家幻想著下呢一個就係我哋埲牆先啦。我哋通常會利用個牆角嘅，呢度就係個牆角，呢度牆身，呢度又係牆身，咁佢哋就會形成一個夾角啦，90度角。咁啦，就會我哋嘅手踭就會托住。會定住喺呢個位嘅。至於隻手踭咧係高啲定係矮啲咧，就會影響到我哋拉胸部肌肉嗰陣時，究竟係邊一個方位受力少少拉鬆邊一度。好，我哋啦可以試下高少少又得，低少少又得，唔同嘅方位都做完。然之後咧，再嚟一個向前踏步，將我哋嘅人送出少少，咁我哋心口咧就會有拉扯啦。因為啦，我哋呢一個活動室就未揾到呢個位置，所以就未能做到啦。但係啱嗰個手掌喺埲牆度轉嗰陣時，大家可以喺屋企都可以做到嘅。係啦，好啦，今日個伸展啦，大致上就係咁多。咁啦，仲有一啲少少嘅 tips 大家做運動嗰陣時，記得啦，要聽清楚嗱。大家有陣時做運動咧，都會喺網上邊揾一啲小短片㗎嘛，係咪啊？咁短片我哋教佢哋啲教學啦，可能唔係實體咁樣同大家教所以咧有啲動作大家都唔係咁清楚嘅。但係啦，我哋最緊要聽清楚嘅係佢嗰啲短片上邊佢究竟係話我哋訓練緊咩部位。咁我哋只要控制住個腦知我哋要喐緊係隻腳定係個手定係個背部。咁
從而咧就控制翻我哋同嗰個肌肉嘅連結，咁個動作就會啱噶啦。大家千祈唔好係因為我要完成成個動作而做，而係我要訓練嗰個部位去做。即係可能踢腳嘅，咁我就專心踢腳，就唔好諗住條腰又落去。記得啦，要聽清楚佢哋係講話要用隻腳定係用隻手，唔同嘅部位就因應翻啦。咁啦，同埋我哋用力嗰陣時先係呼氣，係啦，一用力就呼氣，大致上就係咁啦。如果唔係啲力配合唔到個呼吸咧，就好容易用錯肌肉㗎啦。好，咁將個時間交翻俾范姑娘。